話啊，我唔中意個弟婦啊，有婆媳關係啊，咁樣不如會唔會有一個成熟啲嘅人去和解一下呢件事呢？話啊，其實阿弟婦都唔係咁差啫，講啲好聽嘅説話，咁會媽媽會消咗啖氣呢。加多前續緊就係呢個弟婦真係唔好啊，咁個媽媽會更加嬲呢。如果你係李榮豪，你會點樣做呢？你會覺得媽媽咁樣做順佢意啦，定係嘗試念經俾佢回向俾佢，等佢個心情咧舒服啲，跟住再原諒到阿弟婦，然後俾佢探佢。如果真係唔俾佢探佢，你哋會點樣做呢？好修行人嘅感覺係咪？念經回向係啊。咁因為你如果個媽媽臨死都仲有個心結喺度，你覺得佢死嘅時候有冇死不眼閉啊？即係會唔會哇？我臨死都仲唔好俾人哋見我，你覺得佢心裏邊係有心結啊，定係好放鬆咁樣走呢？定係有呢個掛念啊、牽掛嘅心呢？定係更加唔捨得走呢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你覺得勸交好啊，做和事佬好啊，定係叫人哋打佢啦、嬲佢啦，定係我都冇辦法㗎啦，由佢啦咁嘅嚇？有冇人俾到啲意見呢？咁呢？事實咧，其實李永豪咧，佢財星咧係為用神，咁佢老婆幫到手嘅，咁某程度上咧，佢個兄弟咧幫唔到手嘅意思同佢爭財分錢，或者係好容易有衝突好容易利益衝突，或者好明顯地感覺到佢弟弟俾唔到啲咩實質好處佢，反而感覺到同佢分緊啲財無論佢阿爸或者佢阿媽啲錢都好，咁好事實證明就係因為佢八字身強，係好難去得到兄弟幫忙同埋朋友實際嘅利益幫忙。甚至俾人哋佔便宜攞着數，呢個係佢親身經歷感受，係真嘅。八字睇到係真嘅，亦都睇到佢太太係真係俾實際嘅利益佢嘅，咁所以佢好自然就會傾向想同太太企埋一邊，然後同弟弟對立，呢個係真嘅，睇到嘅。咁但係如果個命裏邊已經寫個劇本係咁樣嘅時候，咁要點樣做呢？如果有啲要用智慧去解決問題，大家會點樣諗呢？有冇 feedback 㗎？同我互動下不如。咁因為好人性化嘅，即係你見到佢個地支為財星為用，仲要偏財，仲要收埋喺個地支度，好難唔即係好有錢咁搞，話俾佢好有錢咁解。咁仲要頂爺係佢講話頂爺每個月俾5萬蚊佢哋屋企俾5萬蚊屋企。咁我八字又睇到點解嘅，可以同我分享下講下呢件事。點解會睇到嘅？咁得意嘅點解會睇到嘅？阿 Karen 就話哥哥嘅行為咧太偏激啦，即係咁樣唔夠穩重係咪啊？即係唔夠顧及人哋感受係咪啊？係㗎，即係可以話係比較衝動啲啦，或者魯莽少少啦，或者就係感情用事啲啦，我會覺得，即係我相信，如果佢能夠理智翻落嚟，或者諗親啲，可能未必會咁意氣用事咁做嘅。始終佢隻眼好突啊，眼大嘅人咧係衝動眼睛大我眼睛都算大啦，戴咗個大眼仔 con 啦。眼睛大嘅人咧，其實咧係容易感情外露嘅，可以話俾大家聽。如果大家想識人、認識人，第一眼就知道原來。我唔知你咩性格，我唔知你咩 size，我睇你個面上我就知道，原來你眼睛大未講突就眼睛大咋眼睛大就係感情外露，或者係直接啲表達，唔會收藏自己嘅。如果眼睛大同突呢，就係衝動、脾氣暴躁呢個係真係同佢面上有關嘅，係啦有人就話哥哥嘅行為好偏激啦。仲有呢，有冇人覺得哥哥嘅行為都其實可能可以再做翻好少少呢？會唔會？不過除咗講哥哥，咁媽媽呢？媽媽就話唔想見弟婦喎。其實咁樣係咪婆媳關係呢？你哋覺得係咪婆媳關係，定係淨係單純係婆媳關係呢？定係其實呢個係表象嚟嘅啫？內裏其實係有其他面貌嘅。我睇到，你哋睇唔睇到呢？我覺得即係可能有呢啲面貌出現嘅，你哋睇唔睇到呢？人都走咗啦，俾佢哋拜完就走啦。即係有人覺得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即係人都死咗啦。要爭嘅就half 啦，係咪？如果有錢要爭嘅，咁就大家都係公眾人物，就唔好搞到咁難睇啦，係咪啊？
係啦，人都走咗啦，俾佢哋拜完就算啦。Sarah 就話，因為有人咧就阿媽就話唔想見到弟婦，其實咧個內裏係啲乜嘢咧？唔係話我唔中意呢個人嚇，我唔中意阿弟婦，我唔中意阿新抱。當我有一日我做咗奶奶啦或者有一日各位做咗人哋婆婆、奶奶、公公結咗婚嘅人啦一定有機會做呢啲角色嘅，係咪？你唔中意一個人點解咧？係咪真係唔中意佢咧？定係其實有少少其實唔中意自己咧，唔接納自己咧，將呢樣嘢係投射咗喺人哋身上咧而李永豪聽到媽媽話唔中意弟婦，就當咗係真嘅你唔中意弟婦好啦，我幫你拯救你啦，你阿媽受害者嚟嘅，我拯救你，等阿媽就唔好見到佢，佢就開心，係咪？其實係咪咁樣阿媽就會開心咧？表面解決到啫喎，核心裏邊可能其實未解到個心結喎，係咪啊？未釋懷到件事喎，阿媽唔能夠接納自己咯，所以會投射咗唔中意新抱，係啊，呢個就係見到個表面同內裏嗰個分別。除咗睇八字咧，靈性上面加埋心理學樣樣都會有唔同嘅見解，咁就會再全面啲去睇一件事嘅。我覺得咁樣會比較多樣性去睇。就算我算命咧，同大家算命，我都會係用八字啦、紫微斗數啦、塔羅占卜啦、可能有時係易經啦，去睇唔同嘅面貌，等大家睇闊啲件事咧，幫助大家唔好單方面去睇一件事。好啦，咁點解李永豪咧可以得到頂爺咁多錢嘅？已經成家立室咯喎，我仲要養你，俾5萬蚊你，點解嘅？點解可以好似好正咁樣嘅？點解唔俾阿細佬俾阿哥哥嘅？因為哥哥生咗仔係咪啊？八字又睇到喎呢樣嘢，點解有同埋點解冇？咁你起碼你如果冇，你都原來我冇呢啲聲，咁我都心甘命抵啊！原來我有呢啲聲，我係有嘅，我有呢個條件嘅。比較用錢嘅角度去睇翻因為顧家家庭嘅需要重視家庭嘅原因係咪啊？上年俾咗啲好嘅吉星佢，但係同時又俾咗啲唔好嘅，就俾咗啲空星佢啦。好嘅吉星咧就固然係有一啲貴人嘅資助啦，有貴人嘅幫助啦，錢啦、名利啦，輕輕鬆鬆就可以得到佢想要嘅嘢。最實際就係錢啦，或者房地產啦，或者工作明星地位啦，或者好容易入娛樂圈啦，或者佢阿爸因為做娛樂電視圈嘅，咁佢就好自然有呢個名就繼續做落去等等啦。但係你見到其實佢娛樂事業又真係唔知佢做過啲乜嘢嘅，可能冇拍過劇冇做過咩司儀你唔知佢做啲乜嘢嘅，因為佢冇嘢做。係佢有兩個空星出現係關於佢事業係容易失業嘅星啦，會冇嘢做啦。咁所以咧係好老實講，佢八字係會一係就第一有高層或者係娛樂圈嘅人俾錢佢使，或者係俾一啲實際嘅利益佢。第二就係同時佢會容易失業嘅佢個命，但係未睇佢大運流年，即係未睇佢嗰個叫做天干10年大運，同埋每一年嗰個流年冇睇到呢啲，淨係睇佢佢即係嗰個八字裏邊就冇呢個即係失業嘅，會有失業嘅情況，係啦，失業嘅情況。咁所以咧，就佢個命係會失業嘅，係非常之容易失業嘅。但我可以話佢絕對唔會做一啲比較平凡嘅工咯，即係可能一做就做啲高額嘅工咯，即係可能 freelance 或者係一係就好高收入嘅工，但係就唔穩定嘅等等咯。係佢八字係真係顯示講睇到係佢冇嘢做嘅失業嘅情況啦，係真係看得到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幾得意嘅。好多時候我睇到八字其實我應該都多啲同大家傾下偈啦，因為我見到冇嘢講，可以多啲俾大家知道原來係可以用呢個角度去睇嘢嘅，係咪都幾得意喎？都幾得意喎！最特別就係咧，其實我睇佢八字，我唔覺得佢係一個勁自私嘅人嚟嘅。我唔覺得勁自私，我覺得我有啲 surprise 嘅，應該唔算係勁自私嘅。但我諗主要係試過甜頭佢太太對佢好好，太太令佢揾好多錢，或者因為佢太太嘅出現娶咗老婆，佢就會特別頂人俾得更加多